演員 stand by。Lights up。其實好多人都會走㗎啦。係啊，佢走咗，不過我冇諗過佢真係會。有啲人如果你唔用力捉實佢，保持聯絡，佢就會喺你隻手度生命入面流走。呢個世界真係有個袋可以裝住啲人，然後你想見佢哋，一打開就見到，咦？佢哋真係喺度喎！幾好啊！哇！呢度真係好凍啊！我都唔記得咗呢度係咁凍嘅添。係啊。我冇諗到我自己由首都坐的士嚟嘅，嚟見佢。好遠喎。係啊。263公里喎。係啊，呢度比我記憶之中遠咗啲嘅。你都有咁做？因為我最近只可以飛去首都，然後我要有咁快揾到佢。為咩？因為我要答翻佢一個佢問到我嘅一個問題。咩問題？我上一次見佢，佢問咗我個好重要嘅問題，我冇答佢啊。咁係好冇禮貌噶嘛？咁你又唔使講得咁重要嘅，你話係咪？喂，佢叫我嫁俾佢喎。咁你？我唔答佢啊，冇啊。哦。係啊，所以咪翻嚟諗住答翻佢咯。我嗰陣時冇答佢係因為我都唔知道答案係啲乜。喂，嗰陣時我諗住出大學㗎，就喺我準備出廠校實現自己嘅夢想之前一問，佢走嚟問我嫁俾我好唔好啊？係嘛？第二朝我飛啦，你覺得我應該點啊？我都唔知啊。咁我咪同佢講，你俾1晚時間我諗下，第二朝天光之前我肯定答佢。跟住我走咗啦，佢就企咗喺呢嗰度等緊。然之後我冇翻嚟啊，我冇答佢啊。對我嚟講，呢個咪答案咯。唔係啊，呢個唔係答案啊！我只係想出去睇下個世界，同埋我諗，佢咪冇應承佢咯。一個男人有飯黑先會咁樣問嘅。知，所以我咪翻嚟諗住答翻佢咯。我而家好想佢知啊！過咗咁多年，我明白，人哋問咗呢個咁重要嘅問題，係唔可以唔答，你唔可以咁對一個人，尤其是對一個你愛嘅人。你愛佢？咁我唔知呢啲啊！我哋嗰陣時仲好細個，我諗我愛佢啊！而家都愛，我諗我打冧咗佢嘅希望同夢想。成長就係要俾人打冧希望㗎啦，人人都係咁㗎。你又唔使諗得自己咁重要嘅，你冇打冧到嘅希望。如果你真係打冧咗為嘅夢想，你喺嗰一刻就拒絕佢。雖然好好，不過好快會過嘅。但係你冇拒絕佢，你乜都冇講，仲噏聲唔知咁走咗去，個希望冇消失到，仲響度，停咗喺度唔會完㗎，一路都接住你，令你慢慢咁窒息，慢慢咁死。點都好啦，得㗎啦。多謝晒。為咩？我唔知啊。打攪到你啊，唔好意思。只係
OK 啊？我真係新嘅呢個。係啊，我諗你真係傷害到我。Daddy 對唔住啊，我從來冇。冇嘢㗎啦，你知唔知啊？你早咗啊！咩話？你早咗，你話你天光之前